OK， 咁如果呢些你係未學過any meditation 啊、靜坐或者係mindfulness 啊，都唔所謂嘅。OK， 因為咧我哋喺5PAT 咧會詳細咁同你解釋咩係抽身。OK， 抽身嘅時候我哋要做啲乜嘢，跟住有咩條件跟住我哋會俾一啲example 嘅。OK，alright， 咁我哋而家深入去講下咩係抽身。OK，alright，OK，so 咩係抽身啊？抽身好似我哋之前所講嘅啦，抽離自己啦 ，from 嗰個情緒，你嘅身同心啦，身同心入面你嘅 body 同埋你嘅情緒。OK， 咁呢個係 actually 一個名嚟嘅啫，名詞嚟嘅啫，抽身。OK， 咁實質我哋要點樣去 apply 咧？當時我哋要做啲乜嘢咧？OK， 咁我哋而家一個個講啦嚇。第一個 anchoring。OK， 咩係 anchoring？anchoring 係點樣將你嘅心擺喺邊度？你嘅意識又好，你嘅心又好，擺喺邊度 ？anchor that means 係嗰個，你知以前人坐船佢哋要泊個船喺一個地方，咁佢哋梗係要掉個鐵落去嘛，咁冇個鐵咧就係嗰個 anchor 咯。That means 佢係意思係話點樣將你嘅心、你嘅意識擺喺邊度 ，anchor 喺邊度，擠喺邊度？OK， 咁如果你先講你係冇學過meditation 嘅啦，你會先頭你係會唔習慣嘅，你唔知道將你嘅集中力放喺邊度。OK， 你嘅心你嘅放喺邊度？我點樣 feel 你 feel 唔到，因為你好少做呢樣嘢，所以你就係擠喺你嘅心口呢度啦。因為你嘅 feeling normally 係喺呢度啦。你嘅注意力即係入邊。OK， 即係喺你嘅心胸呢度。我 feel 到好激心或者我 feel 到有時好激心到唞唔到氣你心乜都喺呢度噶嘛，燒到好痛心好痛都喺呢度噶嘛。記得擺你嘅注意力喺你嘅心口呢度。呢個就係點樣去 anchor， 點樣去擠你嘅注意力。OK， 咁如果呢先你係有學過 meditation 嘅咧 ，normally 我哋係會將嗰個 anchoring 喺我哋嘅rising falling。OK， 咁而家我哋要轉一轉啦 ，normally 我哋而家係要擠喺我哋嘅 feeling 入邊，因為我哋要觀我哋嘅情緒。OK，alright，OK， 咁第二個觀察能力要好強 ，means 你嘅 observation 好犀利，好 detail， 好細節。OK， 咁我哋無時無刻都要知道我哋自己嘅情緒。OK， 你 anchor 咗嘛 ？OK， 你擠你嘅集中力喺你嘅心口度。OK， 咁我 feel 到咁我 feel 到咩嘢 ？feel 到咩？咁你好 detail， 你 feel 到啲乜嘢？你幾時唔中意有幾多個唔中意有少少嘅擔心少少嘅唔甘願或者係唔爽呢啲咁嘅少少你都要去觀察。OK， 如果呢些你係再 detail 啲 ，even 你嘅 thought，OK， 你嘅諗嘅嘢你嘅啲畫面喺你嘅腦入邊你都睇得到咁你就好緊要 detail 啦，就好犀利啦，你嘅觀察能力。OK， 好多時我哋初學咧就會唔記得嘅，normally都係我哋嬲過咗啦，我哋先察覺到自己嬲咗嘅，好似有時我哋排隊人哋插位所以你好唔中意掘鬼人哋你唔知道跟住你先發覺，哎呀死啦！之後我掘鬼人哋咁都唔所謂嘅 ，as long as 你察覺到就 OK 噶啦。而家我哋講下我哋第三個啦，就係認知感啦。OK， 認知點面要承認人知道啦。
咁English 係我哋叫去 recognize 佢，去 acknowledge 你嘅 feeling，OK，去 admit，OK，我真係嬲咗嘅，我真係唔中意咗嘅嚇。呢 part 其實唔簡單嘅因為我哋好多時都唔承認自己係唔好嘅，或者係我哋自己嬲咗，或者我哋覺得自己係咁 sensitive 嘅我哋係執着嘅我哋係小氣嘅我哋唔敢承認嘅，因為我哋嘅 ego 我哋嘅自尊心太高啦所以咧我哋喺呢度咧係需要多少直心嘅 honesty， 記得冇？我哋之前有講過我哋要愛 honest to 承認自己係唔好嘅，係有缺點嘅，有問題嘅。OK， 所以如果唔係，我哋都唔需要去修行啦。如果呢聲我哋係 perfect 嚟講，唔怕嘅，我哋去首先去承認先，然後我哋去接受我哋自己慢慢嚟。OK， 最緊要我哋要有恆心。OK，alright， 而家我哋 finish 咗呢3個嘢，我哋要做 when 我哋抽身緊。OK， 就係點樣去 anchor 我哋嘅集中力啦擺你嘅心喺你嘅 feeling 度，你嘅情緒度。記得每一次你一抽身翻嚟呢度先 ，OK，feel 先，跟住你觀察我係點樣 ，how I feel， 呢個係咩情緒聽佢聲，你一知道係咩情緒，所以你愛去 admit， 去 acknowledge，OK，I really feel jealous，OK，I really feel 唔甘願。你即係 admit 呢個就係嗰個嘢你要做嘅。OK，alright，跟住我俾你一個 example，so that 你容易明白啲。OK， 呢個係一個故事啦，故仔啦OK，alright，imagine 一個爸爸，佢就好錫屋企人嘅，咁咧佢就好想分享一個好好食嘅納斯勒麥俾佢嘅屋企人呢個納斯勒麥咧就係 best in KL 嘅，咁佢就晨早八早咧就撐咗落 KL 咧，就買個納斯勒麥俾佢屋企人食啦。OK， 咁屋企有老婆啦、仔啦、女啦，咁翻到屋企咧就好緊張咁樣去 serve 呢個納斯勒麥俾佢屋企人啦。咁咧點知咧老婆咧一打開個納斯勒麥咧，第一句就講：點解臭酸味嘅？呢個就係第一個冷水潑落嚟啦。跟住咧老婆食下就講：好食咩？跟住咧第三句又嚟咯喎，第三句咧就講：你啲 taste 真係差。跟住仲響啲細路仔面前咧就講：你個爹哋口有問題嘅。跟住就掉開個匙羹就行咗去廳嗰度咧就睇電話啦，就冇理嗰啲屋企人呢個就係 the episode of the 故仔啦。OK， 而家我要解釋俾你聽嘅一個 perfect in 抽身嘅 skill 係點樣嘅 ？Alright， 就譬如呢個爸爸係識抽身嘅 ，so 佢嘅情緒係點樣 ？OK，alright，when 佢落 KL 去買呢個納斯勒麥嘅時候，佢係知道自己係好開心嘅，好 excited 嘅。Alright， 跟住佢都有多少擔心，因為佢驚納斯勒麥冇晒咗，佢俾唔到佢屋企人 ，so 佢係有緊張嘅 ，alright， 跟住on the way 翻嘅時候，佢係有睇到佢自己嘅mind 嘅畫面，個畫面係啲咩嘢咧？係佢屋企人食得好滿意 ，OK， 佢係睇到佢啲細路哥講佢係好嘢嘅，爸爸係好嘢嘅，話爸爸買嘅嘢係好食嘅呢啲咁嘅畫面。老婆又食得好開心，細路仔又食得好開心。呢個係佢嘅 mind 嘅畫面，係因為佢有 expectation。
，alright， 跟住老婆嘅第一句臭酸味嘅，佢係 feel 到嚇到嘅，佢係有唔爽嘅 ，alright， 跟住第二句好食咩？咁佢係開始嬲親咗嘅，跟住佢 feel 到有佢嘅面或者佢嘅身有多少興咗嘅，唔中意咗嘅 ，alright。跟住第三句咧，佢嘅 taste 係呢個老婆就講佢 taste 好差啦，頂喺佢嘅細佬哥面前就嘥佢老豆啦，講係爸爸嘅口有問題啦，咁佢心係痛嘅，佢 feel 到心係痛，跟住係面都黑晒咗噶啦，佢係其實係真係擺個面俾佢老婆睇嘅，佢知嘅，刻意嘅，我係唔中意咗嘅 ，OK， 跟住老婆就掉低個匙羹，跟住佢係 feel 到俾人哋鄙視嘅 ，that means 就 look down 咗嘅，佢係 feel 到佢喺度忍緊嘅 ，alright， 跟住佢係心入邊就講我撲心撲命買嘢俾你食，你都咁嘅樣，所以係冇下次。呢個句、呢個字、呢個諗法 ，OK， 呢個 thought， 佢係知道嘅，佢係知道自己有咁嘅諗法嘅 ，OK。跟住佢亦都知道呢個episode 呢個 story 係不停喺度 repeat 緊 in the whole morning，OK，因為佢亦都知道佢係好唔開心呢個事情發生 ，and 佢係俾到咁樣嘅 treatment 嘅，咁樣嘅對待嘅，佢係非常非常之唔開心。OK， 呢個就係very good 嘅抽身嘅 skill。如果你係可以睇得到 every moment, every second, how you feel and what you feel and what's your thought，呢個就係抽身啦，呢個就係 perfect 嘅抽身啦。所以咧，呢個就係抽身啦。OK， 我哋要識得 anchor 自己嘅心響自己嘅情緒嗰度。OK， then after that 你要觀察你係啲乜嘢情緒，跟住我哋要知道 ，OK， 要認 ，OK， 我已經係唔中意咗，我係嬲咗。even 我哋知道係嬲咗 and then 係擺明俾人知道我係嬲嘅，你知道就得，你抽身知道都 OK 嘅。whether佢啱定唔啱係另外一件事。啱同唔啱，應唔應該係另一件事，最緊要你知。OK， 我而家係擺明嬲俾你睇，最緊要你知，你認就得㗎。所以每一個細節我哋都要知，whether係特登㗎啦，或者係唔察覺㗎啦，唔小心㗎啦，都係要知道。OK， 咁細節到 until 你呢些人哋。你講嘢，人哋插你嘴，你都唔爽你都要知或者係你識講你人哋攞咗你嘅嘢，你好唔爽，耿耿於懷你又要知啲細節數碼都要知，最緊要認知好緊要OK alright，OK 呢個係一個事情發生嘛，一個 story 嘛有一個 situation 嘛啱冇？咁如果呢些你係冇事嘅啦，好似呢些講你喺屋企你洗緊碗或者你沖緊涼煮緊飯做緊啲嘢咁你嘅抽身係點樣咧？就係一樣嘅，都係擺自己嘅心響自己嘅 feeling 度just feel 到OK 冇乜嘢 feel 到好平靜，然後好 concentrate 做自己嘅嘢OK 啦。咁如果呢些講你做緊嘢，不過咧你係諗去睇到，咁你嘅抽身翻嚟講，我係諗緊呢樣嘢，咁你
知道就得㗎。我諗緊呢樣嘢，其實我係擔心緊something，或者係你喺度又睇到，其實我係喺諗緊正話發生緊咩事，所以你要抽咯。每一次你一有情緒，你就睇，係咁啊！每次每時每刻你都要抽，所以你可以 train 到呢個抽身係好好嘅。好似 even 你喺 office 都好，你做緊工，你好 concentrate 嘅，你做啦。跟住有時你行去 pantry 啊，或者你去行緊去食飯啊，咁你 feel 到我咩情緒咧 check 下先。你可以 check 翻去自己嘅 anchoring 喺自己嘅心度情緒度OK 冇咩嘢啦，都係平靜嘅，平靜冇嘢每時每刻翻嚟，等你先可以 practice 到呢個抽身。OK 唔係一定要有情緒嘅，有時你冇情緒都冇相關，你翻嚟 OK I'm feeling OK no problem， 就係咁啦。OK OK 呢個就係抽身啦。咁而家我哋去